帶大家嚟到糖廠街嘅聖誕市集。咁當然啦，第一就係為咗食啦，第二就係為咗揀聖誕禮物，第三就係嚟睇聖誕嘅飄雪。冇錯，香港終於落雪啦！好啦，其實據說佢係會每1個鐘飄一次雪嘅。咁而家仲未開始，我哋就帶大家周圍睇下有啲咩攤檔先，然後佢一落雪，我哋就即刻 show 俾你睇啦。你咩本啊？肉做嘅叉燒，等先。真係有興趣啊！我想問係種幾多日？7日。呢個就種咗3日，呢個就6日，6至7日左右就食得。如果食嘅話，成樽擺要擺得晒。呢個同呢個要係同一個。哇！好大雪啊！而家。佢後面有個機喺度噴噴噴。呢個係 salmon wrap， 我哋唔客氣啦。佢呢個 smoked salmon 嘅特別之處咧，佢唔係嗰啲一塊一塊醃好一片一片嘅好鹹嗰啲，而係你真係會覺得似係食緊三文魚扒，有一梳梳肉嘅感覺。佢哋係擺喺面咯，但係食到最後一啖都仲有喎。加油啊！稱王稱霸就靠你啦！唔係啊，佢仲未收㗎。啊，係啊，仲未收佢哋都要。咁咧，我哋就要避開呢啲食物嘅追捕。Anyway， 事實證明係拍片適合過打機。好啦，都算幾新奇有趣嘅今日嘅聖誕 market。好啦，咁我哋嘢又食完啦，雪又睇完啦，嘢又買完啦，波都掟完啦，game都玩完啦。今日嘅時間呢就差唔多啦，遲啲再見啦。